女士啊咁樣啊，你哋想揾個男朋友係對你好好嘅，嗱嗱聲睇下佢係咪即係咁樣嘅組合。咁我係冇教過大家用掌訣嘅 ，OK， 咁我輕輕示範下啦。Hello， 大家好，多謝各位收睇我嘅易命師亂噏24八字篇。上兩集就講咗12長生嘅長生啦，咁今集咧我就想講講個絕地。咁本身諗住想講死地先嘅，但係諗過都係想講絕地先，係啦。絕咧之前第一集有講過啦，12長生個長生沐浴冠帶臨官帝旺就係偏向好嗰方面 ，OK， 衰病死冇絕就係偏向唔好嗰方面。衰病死冇絕個絕咧喺邊個位嘅後邊咧？就喺個墓嘅後邊。絕的而且確係真係絕嘅，因為佢喺墓嘅後邊。墓嘅意思係咩咧？墓咧就等同於好似一朵花已經係凋謝晒，已經係變即係去咗個泥土嗰度咁樣嘅。絕咧就係點樣咧？絕就係佢去到泥土，跟住之後準備冇，連條絲都冇嗰個位置就係絕啦。所以絕咧其實係的而且確係幾唔好嘅一個情況。OK， 咁係咪所有絕都唔好咧？其實大部分絕都唔好嘅，講真句。如果喺絕地，譬如假設你係譬如係甲申新月咁樣 ，OK， 咁正常應該要行翻一個旺自己嘅運。OK， 就唔好行旺個煞嘅運，因為逢親見煞就係絕地。三命通會裏邊亦都有講啦，凡看命先看煞咁樣。凡看命先看煞嘅意思就係講緊一個八字裏邊一個系統，因為唯一可以攻擊到自己嘅、攻殺自己嘅就係七煞嘅啫。官星都得 ，OK， 但係官星嘅定義就係因為陰陽相合，所以佢為之正官 ，OK， 為之官星。咁但係七煞咧就係陰陰無情，陽陽無情，所以佢殺埋嚟咧就係好似兩個男人打交咁樣嘅 ，OK， 你死我活嘅，OK， 所以陽見陽嘅七煞或者係陰見陰嘅七煞咧，就係都幾無情下嘅，係令到你會畏懼嘅，或者係會令到你有怯嘅感覺嘅 ，OK， 即係所講嘅七煞。係咪全部七煞都喺絕地咧？其實未必係嘅。譬如關於戊己土咧，戊己土個戊土見個財星咧，見個偏財咧就係見絕地。己土咧就係見個子水又係偏財見絕地，所以未必一定係關於個七煞事，因為係你見到呢一個字見絕 ，OK， 你見到呢個字見絕，而唔係呢個字絕 ，OK， 係你本身你見到呢個字你絕咗，咁所以咧你好需要補氣。補氣嘅定義就係離唔開就係比肩劫財、正印偏印咁樣啦。重點就係要睇下比肩劫財正印偏印有冇力。OK， 有冇力嘅定義都係建立喺呢個12長生度。OK， 通常你見到補氣嘅意思就係你突然之間有力咗。OK， 你突然之間有力咗，你去應對呢個所講嘅絕地嘅感覺咧，會輕鬆少少。所以咧，其實通常行緊絕地咧都要補翻自己嘅旺氣。OK， 而家輕輕講一講10個天干嘅絕地係咩先？甲見申啦，甲見申為絕。我係冇教過大家用掌訣嘅 ，OK， 我輕輕示範下啦。甲木嘅長生喺呢度 ，OK， 喺個手指尾嘅下邊呢個玉枕位度 ，OK， 甲嘅長生，順行咯，亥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甲嘅長生喺度，順手咯，長生沐浴冠帶臨官帝旺，衰病死冇絕，所以絕於身。同樣啦，月見酉為絕地，丙見亥為絕地，丁見子為絕地，戊見亥為絕地，己見子又為絕地，庚見寅為絕地，辛見卯為絕地，壬見巳為絕地，癸見午為絕地。呢個絕咧本身咧你見到離唔開都係咩？離唔開都係官殺星。簡單啲嚟講，多數都係冇官嘅，多數都係七煞同埋財星，基本上得七煞同埋偏財兩個組合嘅啫，即係呢個絕地。我哋見到甲見申為七煞啦，月見酉為七煞啦，呢個又係七煞啦，丁見子就係又係七煞啦，戊見亥就唔係啦，偏財。庚見寅又係偏財，庚見卯又係偏財，呢個又係偏財，呢個又係偏財。你會見到咧，就係頭嗰4個咧就係七煞底嚟嘅，之後咧戊己庚辛壬癸開始咧就係偏財見絕地。偏財見絕地意思就係你一定會因為偏財嘅特徵係咩？偏財特徵就係
大洗。咁啊，最直接最簡單嘅就係偏財就係主大洗，任何錢都使嘅，即係簡單啲嚟講係有巴士同 Uber 一定會搭 Uber 咯。偏財嘅人係唔會追巴士，偏財嘅人係冇咪我遲到咪搭的士咯咁樣。偏財嘅人係對於錢銀嘅觀念係好疏爽，極疏爽。OK， 或者係好中意買嘢，好容易買嘢。偏財見絕地咧，係一定會破大財，而去到絕地嘅情況底下，等同於咩咧？好容易係破產啦。OK， 甚至乎係破產前一步準備破產啦。即係對於錢呢個 concept 係完全係幫唔到佢啦，或者係屋企幫唔到佢，或者工作上面幫唔到佢啦。OK， 或者係揾唔到大錢啦，或者揾唔到錢啦。OK， 總之係一定要經歷一個好大嘅破耗，係關於錢嗰方面。有啲咩分別咧？咁啊，譬如冇見害一定係會因為創業而使好多錢嘅，因為點解咧？冇見害個害咧，記唔記得係乜嘢長生？就係甲木嘅長生。呢個甲木嘅長生對於個戊土嚟講就係咩嚟嘅？就係個七煞嚟嘅。七煞本身就係主開創或者大公司或者係做生意。咁好啦，呢個七煞對於佢嚟講，呢個戊土嚟講係一定會需要去做一啲關於創作性嘅嘢。呢個創作性嘅嘢其實係唔係講緊可能係作歌，唔係咁樣喎。OK， 呢個創作嘅意思直頭係唔係打工，直接啲咁樣講。因為點解咧？正官咧就係攞嚟打工嘅。但係七煞就唔會打，譬如因為冇戊亥呢個組合嘅，冇戊亥呢個組合嘅 ，OK， 即係單一條柱60甲只係冇戊亥呢個組合嘅，只可能係戊申亥月。呢個戊申亥月咧，呢個月令咧就係會令到你成日都會有想創業嘅諗法。咁好啦，幾時會成功咧？就係要行佢嘅旺運啦，行佢嘅旺運，因為你要見到佢想咁做啫，但係唔代表係做得成功噶嘛。做得成功都要行創業嘅旺運，你先會創得成一番事業噶嘛。即係有陣時有好多客都會問啦，師傅，我想問我嚟緊創業成唔成功啊？咁樣睇啦，因為你睇到佢有呢個特質，你要睇下係咪行緊佢嘅旺運，唔係行緊佢嘅旺運，你叫佢去咁樣做，其實你就係累死佢。係啊，所以其實千祈要好小心咁樣去睇。咁好啦，講翻轉頭就係。佢假設戊申亥月，跟住之後見創業嘅長生，佢一路都想創業，但係前設就係咩啊？就係要使一嚿大嚿嘅錢，見絕地。呢個錢可能係佢所有嘅家財啊。其實戊申亥月呢啲咧係唔會儲錢嘅，即係簡單啲嚟講，佢可能突然之間會有嚿咩錢，突然之間可能係屋企人留嚿錢俾佢，可能留咗50萬咁樣，我當係咁啊，留咗50萬俾佢，跟住之後咧就要。佢攞晒你50萬就去搞生意。事實上，除咗我頭先所講嘅行呢個身旺，即係身強嘅運啦，或者係補氣嘅運啦。OK， 所講嘅比肩劫財啊，或者係印星啊咁樣。其實最好咧，反而咧嚴格嚟講，應該係行食神傷官。譬如假設亥月，而最好嘅係應該係咩？逆行大運。逆行大運就係行咩啊？行戌酉辛。夠啦，完咗啦。因為酉申就係所講嘅食神傷官，對於佢嚟講，因為戊見申就係食神，戊見酉就係傷官，但食神傷官生財，反而就會揾大錢。但係呢個係一個初步嘅前設，因為點解咧？當佢透過咁樣嘅模式去揾到呢嚿錢嘅時候，佢一定會伸手就會破一嚿好大嘅錢。呢個係基本上我睇咁多個都係咁樣嘅。點解咧？啲錢嚟得太易。所以咧，佢一定會去到呢個所講嘅月令嘅呢個歲數，係一定會破一嚿大錢。好啦，己燕子又係見絕地，偏財見絕地。偏財見絕地，其實嚴格嚟講，都唔使諗住賭錢啊，都冇乜利份嘅。基本上即係賭親都輸。偏財嘅意思係咩咧？其實偏財嘅意思就係主不穩定收入。咁譬如好似而家做地產嗰啲就係有 commission 啦。總之逢親係 commission 制。或者係 freelance 咁樣自己做生意嘅，就係所講嘅偏財。因為偏財見絕地咧，其實的而且確係一生都會為錢，除非你行緊生旺呢個偏財嘅運，即係簡單啲嚟講，你行食神傷官。OK， 如果唔係嘅話咧，呢個財星冇嘢生佢咧，咪就係絕地咯。絕地嘅意思就係你成日都會為錢而煩啊，成日都會為錢而擔憂啊，成日都冇錢啊。咁同樣啦，庚見寅、辛見卯、壬見巳。通常呢啲咁嘅組合咧，庚寅咧
跟人會特別少少，跟人之後跟人呢個組合，我遲啲會再特別會講嘅。跟人呢個即係雖然係見偏財見絕地啊，OK，但係跟人呢個係特別嘅一個柱嚟嘅。咁啊任見字啦，基本上唔使講，一定係破大財嘅組合噶啦，OK，因為又係冇任字呢個呢一個柱嘅。咁啊亦都冇貴五呢條柱嘅。咁啊基本上咧，佢哋成日都會係破財喺邊個部分咧？破財就係好似譬如戊見害，戊見害就成日破財喺關於飲酒啊，好似佢都係啊。貴見子就係飲酒啊，關於水科啊，關於女人啊，好似己見子就係關於女人，因為點解咧？對於佢嚟講，假設係男命 ，OK， 關於佢係男命，呢個就係佢嘅財星，即係代表妻星。女朋友成日都會為伴侶使好多錢，佢自願嘅喎，你冇得逼佢喎，唔使逼嘅。所以咧，如果假設即係睇節目嘅一啲譬如女士啊咁樣啊，你哋想揾個男朋友係對你好好嘅，嗱嗱聲睇下佢係咪即係咁樣嘅組合，咁嘅組合咧，通常都好錫你嘅，即係通常你話要乜佢就買乜俾你嘅。當然前設係佢要有錢先啦。係啦，咁啊任見字啊呢啲咧，其實就係一定會為咗咩咧？為咗係社交啊、資訊係嘅嘢啊、教育係嘅嘢啊、美容啊去破財嘅。咁啊貴見五呢啲就係成日都會去，可能譬如係賭錢啊、買眼鏡啊，即係可能佢呢啲係可能屋企收埋百幾副眼鏡啊，全部都係名牌嚟嘅。OK， 佢好願意去使呢嚿錢，好自然地就會使呢嚿錢，使到點樣咧？使到 over 咗就係見絕啦。咁啊，希望大家輕輕明白下個絕嘅意思係乜嘢？絕嘅意思就係你會使到好盡。OK， 關於偏財呢個位，咁啊，所以通常咧都一定要行翻啲身旺嘅運。身旺嘅意思就係自己有力去駕馭呢個財星。咁啊，跟住之後咧就係見所講嘅關於工作啦，七殺。咁啊，關於七殺咧，七殺本身就係住開創工作 ，OK， 創業大公司。咁啊，係咪全部七殺都係住大公司咧？其實唔係，七殺見絕地嘅意思就係叫你唔好創業，但係佢偏偏就要創業。譬如甲見辛啦 ，OK， 見七殺啦，丙見害啦，都係見呢個七殺啦。佢就係會因為創業而有破敗。咁點先唔破敗啊？行印星，就好似個甲咁樣，個甲行印星係行咩啊？行害子同埋咩啊？任貴，就會令到件事好好多。通常行殺印雙生咧，即係行七殺咧，其實最好咧。如果你問我咧，可以嘅話咧，就係應該真係的而且確行殺印雙生嘅運咧，因為本身殺旺行再行所講嘅印星運啊，就係主出名、主名氣。咁啊，同樣啦，丙見害咁樣都係行咩啊？行呢個甲運、甲同埋乙啦，跟住之後寅同埋卯啦，行呢個甲寅同乙卯好唔同啊，好唔同。係啊，千祈唔好以為而家成日聽到就係所講嘅而家好多都係可能我學過八字或者係點樣，或者我自學又好，或者係跟個師傅學。而家啲所講嘅速成班，跟住之後學4堂就學識嘅，一大紮碌屎咁樣，跟住之後就見到咁樣，我要需要行木火咁樣。其實唔係咁睇嘅，我想講，因為每一個字其實都有特定嘅意思，就係譬如我當行甲寅同乙卯爭好遠，有爭幾遠？譬如佢丙見甲同丙見乙，呢個係正印，但係呢個係梟神。梟神本身就係主走捷徑 ，OK， 用一啲所講嘅捷徑嘅方法去化呢個所講嘅七殺。梟神化煞嘅意思就係用一啲走捷徑同埋好古靈精怪嘅方法，關於工作各方面，令到同埋人亥合木啊，人亥合木合咩啊？合陽木，重點係合咗呢個陽木，對於個丙火嚟講，直接就係個梟神。咁所以咧，佢係一定會去做一啲關於走捷徑嘅方法，或者係古靈精怪嘅方法，同做嘢工作有關係。咁所以咧，其實你一定要知道佢個分別。梟神好啦，正印就唔係啦，正印就係咩？正印就係反而係譬如係房子啊、正派嘅嘢啊，或者係譬如佢會遇到一個女嘅長輩啊、女性長輩去幫助到佢啊嘅意思。因為大家個運完全唔同。當然啦，你透乜嘢都唔同啦，你透甲同透乙，因為譬如個甲人，譬如有呢個丙人、有戊人、有庚人、有壬人咁樣，咁啊透乜嘢都唔同嘅。
OK， 所以唔能夠話逢親行木運就代表好啦，其實唔係咁樣睇。OK， 你一定要講早。咁啊，基本上咧講翻轉頭就係講緊七殺一定要行印星去化煞。所講嘅殺印相生咧，就係主出名名氣，有啲所講嘅娛樂界嘅人咧係有名氣，但係揾唔到錢，市面亦都係有住啲咁嘅人。所以名氣同錢係完全兩回事嚟嘅。有名氣唔代表有錢，有名氣係有機會出名咁解。啱啱講咗呢個甲同埋丙嘅例子，都係講緊呢個見印星啦。同樣月見酉同埋丁見子一樣都要需要見印星，有印星會好啲咯。因為事實上有唔同嘅方法去所講嘅去制煞，最辛苦嘅就係有財去生煞。有財生煞嘅意思就係因為煞本身已經係公身，佢仲要有嘢去生個煞，所以佢嘅力量係源源不絕。咁啊，所以你去駕馭佢呢個七煞咧就好辛苦嘅，因為點解咧？佢有嘢幫佢，但係你冇嘢幫自己。咁啊，所以咧，通常財煞嘅組合咧，其實除非去到特別格局啦，就係所講嘅，譬如係所講嘅，而家出邊成日講話專旺啊、重格啊嗰啲，遲啲會講嘅。譬如好似希拉里個盤咧，就係所講嘅重煞格。例如我哋過去嘅特首啦，都係重煞格啦，重官煞格，即係三命通會裏面有講咧。還看命先看煞，先看煞嘅意思就係一定要揾嘢去 soft 下個煞，就唔好再令到佢咁嘅。咁啊 ，OK， 見到一個絕字嘅意思，個絕字嘅意思就要留意下呢個絕見七煞嘅意思係乜嘢。點解咧？事實上你唔係行緊印星咧，其實譬如你行食神制煞咁樣，或者傷官制煞咁樣，你係做出嚟係會辛苦嘅，即係你唔係唔做，你係照做。你用食神制煞或者傷官戒煞咁樣，你係會照做，但係你做咗係會辛苦嘅。辛苦嘅意思就係得個辛苦，但係得唔到可能你想要嘅效果。通常七煞嘅意思通常都有啲咁嘅感覺，因為七煞嘅人通常都要求幾高，係啊，七煞嘅人咁要求高就好自然地好難同人哋相處，因為點解？喂，可能整同一個蝦餃咁樣，哇！我係七煞底嘅，我就哇又蝦餃裏邊又有 XO 醬咁樣，諸如此類咁樣，你叫人哋整埋一模一樣嘅，人哋即係都費事睬你啦。所以咧成日都會覺得唔啱要求，或者係人哋幫唔到自己手。所以通常咧七煞就係主即係出邊都有講啦，即係人緣唔好啊，好難合作啊咁。其實係唔係咧？其實唔係嘅，只要你去信任呢個七煞就得㗎啦。其實通常七煞嘅人都好有主見，係好有意思，因為七煞本身係真係象星。OK， 咁啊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咁啊，希望大家可以知道個絕嘅意思係啲乜嘢。OK， 絕嘅意思重點就係要留意乜嘢咧？就係去到好極致，要去到差唔多好唔掂嘅狀態就為之絕啦。直頭可以話係唔掂嘅狀態，唔掂。咁啊，所以咧，通常見個絕地咧，都絕字咧，大家都要留意下。OK， 咁啊個絕字分佈喺邊一個位都唔同。咁個絕咧，通常都係大部分而家出邊啲人都係咁樣講啦，就係地支為主啦。OK， 你喺出生年見絕地，同喺月令見絕地，同埋喺呢個日支見絕地，同埋喺時支見絕地，呢都唔同。佢喺邊一個位置唔同，會出現唔同嘅情況。咁啊，呢個之後再講。今日講住咁多先，咁啊希望各位去留意下，究竟或者睇下自己個盤有冇所講嘅絕地嘅現象。OK， 咁啊，如果假設大家譬如係十零廿歲嘅咁樣，你見到自己個出生年支係絕地咧，就真係而且確都幾唔恭喜你，因為你都可能真係喺屋企個狀態幾辛苦。咁啊喺月令咧就喺20至40呢段時間，其實你都會幾辛苦。咁啊，好似姜濤咁樣啦，姜濤個八字盤就係七煞見月令，咁啊的而且確對於姜濤嚟講係成日都即係七煞本身就主壓力。OK， 佢係無時無刻都感受到壓力。姜濤個盤我遲啲再講啦，我都希望佢好嘅。OK， 咁啊今日講住咁多先，咁啊多謝各位收睇，咁啊亦都係希望大家可以訂閱啦，跟住之後可以繼續 follow 啦，跟住之後或者介紹俾朋友睇啦。OK， 多謝各位。